好，咁多位同學早晨啊，好眼瞓啊！咁我哋繼續我哋嘅EM 之旅啦，到 Maths Electricity 呢一個部分咧，我哋其實就去到書嘅 Chapter 4.2嘅部分嚟㗎啦。嗱，呢一個 Chapter 咧，4.2嗰個部分咧，真係要睇書嘅。因為我寫出嚟嘅嘢就係好 summarize 嗰啲嘢嚟寫，咁但係書入邊嘅嘢咧，我覺得有好多啲 fact 啊嘅資料咧，有啲圖啊等等咧，都應該去睇一睇啊嚇。好，咁呢一度真係講我哋屋企用電嘅嘢啦。咁我哋屋企用電，咁首先第一樣啦，講下計電費先啦。其實中四嘅時候咧，講 heat 我都同你哋講過點樣計電費㗎啦。咁嗱，我哋屋企用嘅電咧，主要咧，我哋話嗰個叫 mains 嘅形式 ，mains 就指我哋屋企嗰啲插咗嗰啲插蘇啊。咁佢哋做緊嘅就係一個 alternating current， 係一個交流電嘅形式嚟輸電嘅。咁交流電嘅意思即係話個 current direction 係 keep 住會有變化㗎。咁個變化就係咩嘢咧？我哋用緊嘅 AC 咧，一般嚟嘅香港係50 Hz 嘅 AC， 即係一秒咧佢個電流方向會改變50次嘅。咁我哋遲啲會講下點解會用 AC 啊，有咩好處啊等等嘅情況嚟嘅。話時話，其實我哋上一條片。咁我影咗個電熱水煲嗰度，你都會見到有呢個資訊嘅。你都會見到電熱水煲寫住咧，咦？佢而家用緊嗰個電咧，係用一個220V 至240V 50或者60 Hz 嘅 AC 嚟嘅。OK， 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好啦，咁但係呢一個唔係我哋而家嘅重點。而家我哋嘅重點係講下點樣計電費先。屋企咧，我哋用電咧，我哋係計緊我哋用幾多能量㗎。計我哋用電能量嗰個工具叫做 kilowatt hour meter， 佢度緊嘅單位叫做 kilowatt hour， 幾多個 kWh， 中文叫做千瓦時。好，一個 kWh 就即係我哋講嘅一個 unit 嘅 electricity 啦。咁呢度咧有我屋企張電費單，咁我啱啱收到張電費單就影咗出嚟，做咩咁樣㗎？哎呀，好，呢度就係張電費單啦。咁你就會見到啦，我而家上邊咧就會寫住，咦，你用咗幾多度電，個費用係幾多？頭嗰400度電係平啲嘅，跟住嗰600度電就會貴啲嘅，咁樣一路計緊個電費。你都見到咧，我係一個慳電小寶寶嚟㗎，我唔係用好多電嘅啫。OK。好，咁繼續翻嚟啦。咁其實一個 kilowatt hour 即係幾多 energy 啊？我哋個 definition 嚟講咧，咩為之一個 kilowatt hour 嘅能量？因為根據 energy 就等於 power 乘以 time， 一個 kWh 嘅能量即係講緊一個 kilowatt 嘅電器用咗1個鐘所造成嘅 energy transfer， 所以其實就係一個 kW 乘翻一個 hour。假如我哋要轉做 SI unit 用翻 joule 嚟表示嘅話咧，即係1000個 watt 乘翻3600秒，所以係360萬個 joule， 係3.6乘10嘅6次方咁多個 J 嘅 energy 嚟嘅。OK， 屋企用電我哋就用 kWh 嚟做。咁下邊有個簡單例子啦。我下邊假如而家有個冷氣機，佢用電嘅 power 係1500 watt。假如每一度電 per unit 係0.87蚊，咁問你部冷氣開咗10粒鐘，要幾多錢嘅電費？0.87 per unit 即係咩意思啊？即係0.87蚊 per 一個 kWh， 每一度電係8毫7子。咁假如根據呢一個情況，我哋計下10個鐘用幾多能量先咯。根據 E 等於 PT， 我哋1500 watt 就乘10個 hour。但係咧計電費咧，我哋就唔用 joule 噶嘛，我哋用 kWh 啊嘛。咁即係 1.5 kW 乘10個 hour， 即係 1.5 個 kWh。咁所以個電費嚟講咧，
就係15度電。喂，點解有個點點喺度嘅？寫好啲先。15個 kWh， 咁我哋15度電就乘翻8毫7子，咁所以個電費咧就係13.05咁多蚊，開10粒鐘冷氣就13蚊，咁你自己數下屋企幾多部冷氣，一晚開幾多個鐘啦。呢度咧比較一啲計算嘅嘢，咁我哋唔慢慢停啦，你又需要咧自己停低個錶，自己試停低條片，自己試下計下數啊嚇。好，下邊咧呢一張相顯示咗一個咧 kilowatt hour meter。OK， 我哋平時嘅電錶咧，假如你望個電錶咧，就係一個咁樣嘅樣嚟嘅。咁個電錶嗱，呢度有個數字密碼好神奇嘅，不過意思唔講。咁我哋咧一路用電嘅時候咧，咁呢一嚿嘢咧個數字就不斷喺度跳咁啊617、618、619、620咁樣跳上去，就講緊你用咗幾多度電。但係有時我哋一個電器用得唔夠耐，或者咁講，我哋用嘅能量唔足1度電嘅時候，咁呢個 last digit 係唔會轉噶嘛。咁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我哋中4嘅時候咧，我哋做熱嘅實驗，我拎過呢個 kilowatt hour 出嚟做實驗㗎。佢呢一度咧下邊有個轉盤會喺度轉㗎。我揾同學出嚟咧幫我數轉幾多個圈，我哋計下用咗幾多 energy 㗎。咁下邊呢一度同你講啦，我呢家有個電器咧就駁咗落去，行咗5分鐘。下邊呢個圓碟咧喺呢5分鐘入邊轉咗40個圈。我問你呢個電器嘅 power consumption 係幾多？好，咩嘢意思先？我要揾個電器用嘅 power， 即係要知道佢嘅 energy over 翻 time， 時間就有5分鐘啦。咁但係呢度所講個圓碟轉咗40個 complete revolution 係咩意思啊？你望住下邊綠色 highlight， 佢同你講咗咧，呢一個圓碟咧，佢每轉600個圈就係1個 kWh 啊。所以佢呢個圓碟每轉1個圈，佢涉及嘅 energy 個 energy per revolution 係幾多啊？其實就係講緊1度電嘅 energy 360萬個 joule， 除翻600個圈，佢轉600個圈就1度電。所以原來佢每轉1個圈代表6000個 joule。咁而家我哋就可以計數啦。咁所以呢個電器嘅 average power 係幾多啊？佢嘅 energy over time 呢個電器，我哋見到個圓碟轉咗40個圈，即係用嘅6000個 joule 乘40，行咗5分鐘，即係5乘60個 seconds。我哋而家啲嘢係 joule per second， 就 in SI unit 啦。咁你撳一撳機，你得到個答案係800 watt 嚟嘅。咁我就知道呢個電器原來佢而家用佢而家個 working power 就係800個 watt 啦。OK， 好，同學呢度咧可以查咗佢先嚇，唔使理住，唔好意思啊。唔記得將份 notes改翻跟翻新書個 version， 唔好意思。好，繼續落去，咁我哋開始就講下一個部分，講屋企嘅電線嗰啲接駁啦。咁頭先講到啦，香港用到嘅 power supply 咧係220 V 嘅交流電，個 frequency 就50個 Hertz 嘅。咁下邊咧我就顯示咗一個圖俾你睇啦，你當呢一個我盡量畫到，你當佢係一個電熱水煲啦。咁我哋一個電熱水煲插咗落去一個 socket 度嘅時候咧，其實入邊有3個最主要嘅 main wire 喺度㗎。好，我哋先睇下一個插蘇嘅情況先。上邊預備咗幅圖俾你。其實咧，我哋一般嚟嘅電器喺度咧，唔好理個 highlight， 有個 highlight 係個背景嚟㗎。我哋平時一個插蘇咧，留意下同學，插人哋嗰個叫做 plug，3個窿窿俾人急落去嗰個叫做 socket。我哋一個
plug 咧永遠係要篤落去 live wire 度對翻 live wire 一個咁樣嘅情況。好啦，咁而家個 plug 入邊，假如我哋將個 plug 入邊嘅電線拆出嚟睇嘅話咧，其實入邊有3條主要電線，分別係啡色嘅 live wire、藍色嘅 neutral wire 同埋黃綠相間嘅一個 earth wire。咁我哋而家就睇一下佢哋呢啲電線分別代表啲咩嘢啦。好，第一條電線。Live wire， 我個 symbol 係 L， 呢個 L 有咩特點 ？L 咧，我哋一定係會擺喺呢一度，佢一定 in series with 個 switch 同埋後邊呢一嚿嘢。你見唔見到後邊呢一嚿 symbol 好得意啊？一個長方形有條直線穿過去，好似 resistor 係咪啊？其實唔係啊，佢係一個 fuse 嚟㗎。佢係我哋嘅保險絲，我哋嘅 fuse， 我哋有時俗稱燒 fuse 就係燒咗呢個保險絲啦。好，啡色呢條線叫做 live wire， 佢係最主要帶住一個 alternating voltage， 帶住個交流電壓呢一樣嘢㗎。咁佢而家咧，隨住時間過，頭先講緊咧，佢個 frequency 係50個 hertz 啊嘛。其實喺個 live wire 度發生緊咩事咧？跟住我畫個圖出嚟要表示佢嘅話咧，好，喺 live wire 入邊發生嘅事就係而家 live wire 入邊咧，佢個 voltage， 我或者講好啲，佢嘅 potential。同埋個時間個變化關係咧，就係一個咁樣嘅一個 sinusoidal 嘅關係。哇，好靚啊！畫得今次。咁呢一度咧，佢就會喺一個正負一個 peak value 之間不斷轉換。嗱，我哋話220V，咁呢個 peak value 係咪即係220啊？嗱，其實唔係220嚟嘅啦，唔係220嚟嘅。不過我為咗方便同你講，我當佢係220先，好冇？我當佢係220先。我哋後邊會講翻，其實220V 嘅 AC 唔係講緊個 peak voltage 係220V 啊。咁我哋呢個 live wire 咧就不斷帶住正負220V 嚟變化，配合翻50個 hertz 嘅話咧。50個 hertz 即係佢嘅 period 係1 over frequency 係0.02個 second 啦，所以佢呢度咧就由0至0.02咁多個 second 咧，佢就做咗一次 complete cycle， 1秒入邊佢就做咗50次呢一個正負嘅變化。OK， 好啦，咁但係佢有時正有時負，咁即係點樣啊？嗱，而家電流咧。我哋就可以咁樣諗去流入去，由呢度入去，經過呢個 resistor， 我哋嘅叫做一個heating element 咧，一般嚟計，即係總之我哋用電嗰嚿嘢翻出嚟。好啦，咁出嚟呢條 wire 係咩嘢咧？呢條 wire 就係個 neutral wire 中線，我哋個 symbol 係 N， 佢一般嚟計，佢要係藍色嘅。OK， 佢藍色，佢用嚟做乜嘢咧？佢純粹用嚟提供呢一個電流嘅 returning path 嘅啫。佢基本上咧，佢係 earth 咗㗎，佢係駁住地下，佢係一個 zero potential 嘅情況㗎。咁所以而家呢單嘢即係點樣啊？所以咧嗱，我哋考慮一個情況咯。當 live wire 假如有陣時係正220V 嘅時候咧，咁個電流咧，唔係會咁樣流落嚟咯。咁而當有時個 live wire 去到後邊個 cycle， 佢係負220V 嘅時候咧，嗱好得意嘅喎，電流會由 neutral wire 嗰度咧流翻過去嘅喎。所以對於 R 嚟講咧，佢而家感受嘅電流咧，就有時右向左，有時又左向右。所以我哋就叫呢一個做 alternating current， 我哋叫呢個做交流電啦。OK， 好。另外，我哋話一個 wire 有一個 plug 入邊有3條電線，仲有一條黃綠相間嘅，我哋叫佢做 earth wire。
Earth wire 喺邊度咧 ？Earth wire 好得意嘅 ，Earth wire 咧，我哋話佢個皮咧就係黃綠相間。喂，話時話黃綠相間咧係指包住個 copper wire 外邊嗰個膠皮係黃綠相間啊嚇，即係唔係嗰個 metal 係黃色、綠色同埋啡色、藍色嗰種啊嚇。OK， 其實 Earth wire 咧係一個純粹安全設計嘅工具嚟嘅啫，佢用嚟保護我哋用家咧唔會觸電㗎。同學啊，呢度要打返粒星啊！我發現好多同學咧唔明白咧啲電器嗰啲 safety measures 唔同嘅配件去做緊啲咩目的啊 ？Earth wire 嘅目的咧係用嚟保護用家唔觸電㗎。Earth wire 駁去邊㗎 ？Earth wire 咧就係指呢一個 wire， 佢駁嘅地方咧係直接駁去，你見到咧，佢唔係駁去個電器入邊㗎，佢掂住金屬外殼㗎咋。佢掂住金屬外殼嘅話咧，就可以避免到我哋人觸電啊！嗱，原因係咩嘢咧？好，有啲電器咧零舍容易漏電㗎，例如一啲發熱嘅電器。舉個例子，最容易漏電嘅電器龍虎榜頭3位咧，飯煲、風筒、吸塵機、傳統呢一啲會發熱，會用到摩打。好容易製造到好多熱嘅電器咧，零舍容易漏電㗎。好，咩叫做漏電咧？我哋考慮呢個情況。嗱，呢個電熱水壺都係一個發電嘅電器嚟㗎嘛。咁用得耐嘅話咧，可能啲電線咧會有啲披口嘅情況。嗱，我哋想像一個情況咯。假如而家喺 live wire 有條電線甩咗出嚟，佢有少少掂到個金屬殼。首先第一樣。你望住呢個圖嘅話咧，假如我哋而家 close 咗個 switch， 呢個電器用唔用到啊？佢用到㗎，因為電流咧一樣會由 live wire 流去 neutral wire。嗱，喺之後所講咧，我會將 live wire 當係正極 ，neutral wire 當係負極咁樣講。咁我哋個電流方向一個，咁我冇理由流嚟流去流嚟流去，講到你冇命㗎啦。好，呢個電器用到㗎。嗱，你諗下咯，假如冇 earth wire 嘅話，呢一條電線出咗嚟，揩住個金屬邊緣，咁會點咧？電器用緊㗎，你冇問題嘅，你覺得個電熱水壺用緊㗎。跟住然之後，假如而家你伸出你友善的小手掂落去，呢隻係手嚟㗎嚇，這是手。咁你掂落去個水煲度嘅時候會點咧？個電流就會見到咧，咦，喺呢度咧有多一條路徑可以流去 Earth 嗰邊，流去個 zero potential， 咁有電流流過你隻手，呢一個就叫觸電啦。嗱，冇 Earth wire 你就會觸電。好，有 Earth wire 會點？有 Earth wire 嘅話咧，好，我而家 undo 咗呢嚿嘢佢。undo 咗呢嚿嘢去 undo 咗呢嚿嘢去。有 earth wire 嘅話，咁你呢隻小手喺度嘅時候啊，假如而家呢一個電器入邊有部分電線甩咗出嚟啦，咁而家佢會點啊？有電流咧，佢又見到嚟到呢度有兩條路走喎，一個就係經過 heating element， 一個咧就係經過呢個金屬外殼，佢會揀低電咗嘅路走㗎，佢會走咗落去 earth wire 度㗎。咁而家假如你隻手掂落去呢個電器度嘅時候咧，咁比較之下，呢一個係一個較少 resistance 嘅路徑。我哋人體咧嘅電阻都好大嘅，斷10萬ohms㗎。我哋人體係較大電阻嘅路徑。咁而家電流咧就大部分會經過 earth wire 走咗去，有冇電流流過隻手啊？可能有丁咁多電流流過你隻手走咗嘅，但係起碼呢個電流就唔會電死你咯。可能你會輕輕力好似掂到個 fender 刮咁樣，哎呀咁樣嗰下你哋都玩慣電嘅啦，而家 OK。咁所以 earth wire 咧就係提供咗一個路徑，俾個電器一旦有漏電嘅情況嘅時候咧，就俾佢走咗去。
所以你會留意到咧，喺我哋日常生活上邊咧，有一啲電器係會冇咗個 earth wire 㗎，即係喺個 plug 嗰度咧，佢三支針咧，可能其中有一支針咧係用個 plastic 嘅片嚟取代咗個 earth wire 㗎。咁我睇下依間屋企有冇，我影俾你哋睇下先。話口未完就真係俾我揾到一個咁樣嘅 plug。好，你喺度見到呢個 plug 咧，佢有3支針㗎，佢一樣咧，你見到佢會有個 fuse。依家我哋講下個 fuse 嘅功用啦。呢邊你見唔見到隱隱約約有個 L 喺度啊？有個 L 字喺度啊？呢個係 live wire， 呢度有個 N 係 neutral wire， 上邊係 earth wire， 但係個 earth wire 咧係 plastic 嚟㗎。咁點解會有個 plastic 嘅 wire 咧？個 plastic wire 原因就係因為我而家用緊嘅電器咧，基本上係唔會有觸電風險嘅。例如呢個電器主要係塑膠外殼嘅等等嘅情況咧，我哋就可以用一個咁樣嘅 plastic 片嚟取代個 metal 片，咁都係啲生產商慳電嘅玩法嚟嘅啫。好，繼續我哋下邊嘅部分啦。咁呢一嚿嘢咧好重要，但係好多人會忽略咗嘅就係一個電器咧，假如有開關有 switch 嘅話咧，我哋話一個電器嘅 switch 咧一定要係靠近一個 live wire 嚟接駁㗎。呢一單嘢咧喺我未讀 physics 之前，我好細個已經感受過呢一樣嘢㗎啦。好，先講翻呢一嚿嘢先。我哋話咧呢個打翻粒星先，因為會死人嘅。我哋話咧一個 switch 一定要係連接喺 live wire 嗰度。嗱，原因係咩嘢咧？後邊呢一句就係個原因。咁樣可以確保個電器喺 switch off 嘅時候維持 zero potential。好，文字就好簡單一句説話。咩叫做 switch 駁住 live wire 可以 make sure the appliances is at a zero potential after switching off 啊？其實想講俾你聽咩嘢咧？我哋望住以下呢一幅圖。咁頭先我咪同你講嘅，我話咧我好細個就知呢一樣嘢咧。咁我以前住喺舊屋嘅時候咧，咁個電器師傅咧駁電咧係駁得好差㗎，一路都知道㗎，因為屋企嘅電咧成日會跳掣。唔好試飲啖水，但係直至有一次咧，我先知佢差到咁嘅地步。有一次我屋企咧，咁又房嗰度燒咗光管，我要換光管。咁我人又夠高啊嘛，咁我喺屋企樓底矮咧，我企喺度可以換光管。咁我換光管首先做乜嘢啊？好簡單啦，我熄燈啦，係咪啊？熄咗燈掣，咁我哋隻手掂落去個電器兩邊嗰度就唔會觸電㗎啦，就可以換光管啦。冇問題啦。哇！點知嗰次就出事啦！熄咗掣之後，隻手掂落兩邊光管度咧，我竟然觸電，拗晒頭，唔知乜事。直至我中4、中5讀 physics，我就知道嗰個電器佬係有心整死我嘅。好，望住下邊嘅圖，呢度上下係兩幅 separate 嘅圖嚟嘅。好。假如而家一個 switch 係直接駁落 live wire 嗰度會點？頭先我哋講啊嘛 ，neutral wire 係 zero potential， 個 live wire 係有個 alternating voltage， 即係佢係帶電嗰邊正負220V 嘅變化，我寫220V 就算啦。好啦，假如而家 switch 擺喺 live wire 嗰邊，咁而家你望住而家 switch off 咗嘅話，咁呢個電器係會點啊？呢個電器當然唔着啦，因為係 incomplete circuit 嚟㗎嘛。咁而家我哋掂落個電器度，假如我拎隻手落去掂住呢一個電器，我會唔會觸電啊？唔會觸電嘅，因為而家電器咧係駁咗落去 neutral wire 嗰邊，佢唔通電嘅，因為佢喺一個 zero potential 嘅情況。
所以當個開關假如駁咗喺個 live wire 度嘅時候咧，我哋個電器 switch off 嘅時候，電器會喺 zero potential， 呢個係一個正常情況嚟㗎。咁我哋閂咗個電掣，我哋要幫電器做維修，我哋係冇理由會觸電㗎。但係我當年咧，個電器師傅就玩下邊個 circuit 人渣嚟嘅。佢點咧？簡單嚟講，佢亂咁駁。我哋平時望住個開關，你根本就唔知個開關係連接緊 live 定 neutral wire 㗎。嗰個電器師傅佢亂咁駁啊！佢而家個 live wire 一樣係220V 冇問題，個 neutral wire 係0V，但係佢將個 neutral 個 switch 擺咗喺 neutral wire 嗰邊。你望住呢個 circuit， 而家呢個電器 resistor R 着唔着？佢唔着㗎，你 switch off 咗佢啊嘛，你 open circuit 佢唔着㗎，你唔着係咪以為佢冇電啊？好啦，你而家擺隻手仔落去維修嘅時候，你會點啊？你就出事啦，因為雖然佢唔着，但係呢個電器係原來一路維持喺一個 high potential。佢唯一欠缺就係咩啊？欠缺咗一個 complete circuit。好，咁當年嘅呂雲海就係咁樣啦，拎起隻手仔，switch off 咗個電器啦嘛，佢咪喺度換光管咯，一換光管，正咯，佢做咗一個 complete circuit， 跟住就自五雷轟頂式做咗一個 earthing。哇！嗰次好印象深刻就係咩咧？隻右手手臂其實應該要睇醫生嘅，但係細個唔識啊，嗰陣時中2、3咧應該自己換光管，哇！電到成隻手臂，我痹咗成個星期啊！又係話時話又係右手啊 ，OK， 可能所以而家右手虧虧地都係嗰陣時電到咁樣，又變唔到啲 Winter Soldier 嗰啲，但係就電壞咗隻手，可能就係有啲咁嘅情況。OK， 咁所以咧個 switch 原來擺落去一個 live 同 neutral wire 度係一個好重要嘅情況嚟㗎。平時你電器可唔可以正常 operation？ normal operation 嘅時間係冇問題㗎，但一旦你維修嘅時候咧，你就可能出事。當你 switch off 咗佢，你以為件電器冇帶電咧，但係原來個電器一路都係喺一個 high potential。even 佢係 switching off 咗，咁所以呢一個係要好小心要認識嘅一個情況嚟㗎。同樣道理，你亦都會見到喺呢個 circuit 入邊，仲有一樣嘢同 switch 一齊要擺近去個 live wire 度嘅，嗰個就係 fuse 保險絲。好 ，fuse 係咩嚟嘅咧 ？fuse 個 symbol 咧，係一個好得意嘅 symbol。好，我哋平時而家一嚿咁樣嘅嘢咧，一條線啊，一個長方形一條線，呢一嚿嘢佢叫做一個 resistor， 佢係一個電阻。但係假如我哋而家畫出嚟呢一個長方形，中間條線係直接穿過去嘅話咧，佢就唔係 resistor 嚟㗎啦，佢變咗一個用嚟保護個電器嘅一個工具，佢係一個 fuse。嗱，同學留意啊嚇 ，fuse 同埋 earth wire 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咧 ？earth wire 係用嚟保護個人㗎，係 protect user 㗎。而 fuse 咧係用嚟做咩嘢㗎？佢保護個電器㗎，佢唔係保護你㗎。fuse 係咩嚟嘅 ？fuse 咧，佢本質上邊佢只係一條好幼嘅金屬線。好啦，佢會有自己嘅一個 weight value 㗎。佢個 weight value 係話俾我哋知咩嘢咧？舉個例子，假如有個 fuse 嘅 weight value 係1個 ampere 咁嚟計，我哋話啦，假如流經佢嘅電流大過1個 A 嘅話咧，個 fuse 就會 blown out 就會燒咗。
目的就係用嚟保護電器。點解會咁樣呢？我哋望下上邊個 appliances， 我拎走啲線先嚇。好似呢個電器咁樣，正常咧喺個 live wire 度有一個 high potential 咁樣就有電流過，咁正常操作啦，咁樣流啦嚇，電流正常操作。咁有時咧，我哋輸電嘅系統咧會有啲唔正常嘅情況㗎，間唔中你都會見到咧，新聞都會講，例如之前試過發生，好似喺元朗定屯門就突然間嗰區咧電壓不穩啊，電壓下降，造成好多混 lift。電壓下降咧就造成好多混 lift 都唔係問題。假如有時一啲電器因為各種原因，可能電壓突然上升，假如呢個 voltage 唔知咩原因由220變咗440，咁流經個電器嘅電流係咪突然間會大咗啊？突然間會大咗嘅時候，咁會點啊？咁樣呢個電器平時食開 certain volt current， 而家突然間 double 咗嘅話咧，佢可能會死㗎。又或者唔一定個 voltage 突然間大咗嘅喎，就好似而家呢一個情況，有個 short circuit 咁樣啊。咁而家假如電流嚟到呢度有兩條路走，一條落咗 earth， 另一條路就經過電器走咗去嘅話，咁但係呢一度咧，其實某程度上係一個 short circuit 嚟嘅喎。冇錯啊，個 earth wire 係保護個人唔觸電，但係你而家都一路嘥緊電㗎嘛，係咪先？咁所以一旦出現呢個 short circuit， 令到個電流上升咗嘅話咧，我哋呢個 fuse 就會燒咗，就會斷咗，用嚟保護我哋電器，亦都避免我哋不斷咁嘥電落去。所以呢個 fuse 嘅功用就係咁嘅情況，佢會有一個 weight value， 根據電器用嘅電流，我會擺一個合適嘅 fuse 落去。OK， 假如一旦太大，高過呢一個 1A 嘅電流流過個 fuse 咧，呢個 fuse 就好短時間之內就會斷咗㗎啦。嗱，一般嚟計啦，你當個電流一高過 1A，佢就燒啦。其實的而且確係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fuse 嘅，你當係咁先。OK， 而呢個 fuse 因為安全設計上邊咧，佢亦都一定要擺落去 live wire 度㗎。原因係咩嘢咧？你諗下啦，假如一旦燒得 fuse 嘅，即係個電器入邊，總之一定有啲問題出現咗，一定係 something wrong 㗎啦。可能佢 short circuit， 可能佢出現咗 short circuit 又好，乜嘢都好，係咪？一定有啲問題出現咗嘅。咁好似頭先個 switch 一樣啫，你明明燒咗 fuse， 你明明個電器應該 switch off 咗㗎啦，咁你咪做維修咯。大佬，但係假如你係駁錯位嘅，好似變咗下邊個情況，個 fuse 你又駁咗落去個 neutral wire 度，你喺維修嘅時候你就會 GG 啦，咁咪唔掂當㗎嘛。所以我哋安全設計上邊 fuse 一定要駁 live wire。做咩嘢啊？記住呢一句説話，同學係 make sure 電器 at zero potential， 咁方便我哋做一啲 maintenance 嘅工作。另外，我哋一個 fuse 嘅 weight value 仲有咩嘢特點呢？ fuse 嘅 weight value 咧，一定要略大於電器嗰個 weight current 嘅，確保個電器可以正常操作。好，咁樣講即係咩嘢意思？我哋望下一條 example。下邊有條題目，而家同你講咧，我有個電器個 weight value 係220V， 1000個 watt， 就問你啦，下邊 A、B、C、D 4個 fuse 邊個啱電器？我哋點樣決定呢一樣嘢咧？首先咧，我哋根據呢一個 weight value， 記唔記得啊？我哋可以揾到佢個 normal operating 嘅 current， 佢正常操作嗰個電流係幾多㗎嘛？根據 P 等於 VI， 咁1000就係220個 I， 咁所以個 I 咧你就計到係4.545，即係4.55個 A 啦。
咁個電器正常要 4.55A， 咁你揀邊個 fuse 俾佢咧？我哋話個原則咧，我哋揀個 fuse 咧，因為啲 fuse 咧唔會好連續嘅 currents 都有噶，佢係一啲好 discrete 嘅 value 嚟嘅。我哋揀個 fuse 咧就係要點啊？略大於個 weight current， 所以喺呢一度呢四個嚟計，3A 就太細，5A 就啱啱好，8A、10A 都叫做太大啦。好啦，咁同學就可能喺度會問啦，喂，咁3A 太細有乜唔好？8A、10A 太大又有咩問題先？我想你呢度要下解釋下點解其他 fuse 唔啱使。你可以停一停片，30秒諗一諗，究竟點解唔啱用？好，咁首先呢，我哋知道3A fuse is not suitable， 原因係咩嘢啊？原因係好簡單啫。喂，大佬啊，個電器 4.55A， 你擺個3A fuse 落去，咁即係會點啊？你一開着咗個電器，個 fuse 咪即燒咯。即係你而家唔係要開電器，你係要玩緊燒 fuse。咁你就每着個電器幾秒佢就燒 fuse，咁即係個電器咧就唔能夠正常操作啦。我哋話你用呢個 fuse 咧，個 appliances 係 will not operate normally， 佢唔能夠正常操作，原因就係咩嘢啊？因為 the fuse 係會 blows immediately when the appliance turns on， 因為咧你個電器一着咧，個 fuse 就即斷，即刻做個 open circuit 出嚟，咁呢個電器係用唔到嘅。嗱，3A fuse 用唔到，你好容易理解嘅。但係喂，8A 同10A fuse 係用到嘅喎，咁只不過就 8A 同10A fuse 唔好啫喎。咁點解 8A 同10A 嘅 fuse 唔好咧？好，同學呢一句你要背咗佢。8A and 10A fuse 係唔啱使嘅。原因係咩嘢咧？因為數值太大，數值太大有咩唔好處啊？個唔好處就係、我哋話，你記住呢句説話嚇。咦？點解咁樣嘅 ？The chance 唔係頂啊 ！The chance of appliance being damaged by excessive current will be increased。你記住呢句佢，因為考試局係將呢一句當係個 model answer 嘅。OK， 呢一度你打返一粒星，你記住呢句佢。The chance of appliances being damaged by excessive current will be increased。好，意思即係咩嘢咧？頭先我哋咪講緊嘅，有時可能電器會遇到啲 short circuit 嘅情況啊，令到流入或者個電壓唔穩定，令到流入去嘅電流會大咗㗎。舉個例子，假如你而家用緊嘅 fuse 係 8A 10A， 突然間個電壓大咗50%， 咁即係個 current 咧而家流入去係 7A。咁結果 7A 嘅電流流入去就點咧？而家個電器就用 4.55A。好，我哋考慮呢個情況咯。而家咧就有個 fuse， 個 fuse 就 8A， 你個電器咧 R 咧佢平時就食開 4.55A。好啦，
而家發神經呢個 circuit 唔知咩原因有個7A 嘅電流流入嚟，咁即係咩意思呢？ fuse 就覺得好舒服冇事，但係個電器就覺得好辛苦。我平時食開4.55A， 你一路餵緊7A 嚟，好辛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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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最後，佢燒咗咯。咁假如你揀個 fuse 太大，即係咩意思啊？你就係用緊呢個 appliances 嚟 protect 個 fuse。咁又冇話唔得嘅，不過喺個經濟效益嚟計就唔係好實際咯。因為 fuse 咧一般嚟計就10蚊有好多粒，咁而個電器嚟計就可能你衰極平極嘅電器你都100-200蚊一件啊，係咪啊？所以我哋揀個 fuse 咧一定會揀一個 weight value 略大於個 operating current， 而唔會揀去遠大於嘅。OK？咁呢個就係我哋揀 fuse 個原則啦。好，咁跟住落嚟，我哋下邊咧仲有少少嘢要講嘅。咁頭先所講到啦，我哋都有一幅圖cap 咗喺度噶啦，就係我哋嘅一個 plug 同埋一個 socket 嘅關係。我拎翻幅圖出嚟先嚇，唔好意思，呢度 copy。我唔知點解咧，印咗出嚟之後咧，轉咗 PDF 佢會轉咗黑白俾我。好，我哋一個plug 同埋一個 socket 嘅關係，咁個 plug 咧係比較難玩啲嘅 ，socket 好容易記嘅，因為 socket 咧你好容易記就係話我呢度寫咗句説話嘅，右邊個窿唔玩得，因為右邊嗰個係 live wire。其實咧一個 socket 3個窿入邊咧，其實neutral wire 同 earth wire 都係0V， 你篤隻手指落去左邊窿同上邊窿係唔會電死嘅，但係右邊咧就係嗰220V 嘅 alternating voltage。咁你擺隻手指落去咧，你就會電個不亦樂乎噶啦。咁所以提你右邊個窿窿唔玩得 ，OK？ 其實就係呢幅圖嚟嘅啫。但係個 plug 咧有個好麻煩嘅位置就係乜嘢咧？個 plug 咧係有2個 orientation， 佢可以3支針向住你，即係呢幅圖，又或者3支針背住你，好似呢幅圖。嗱，咁總之個原則就係乜嘢咧？你自己拎隻手出嚟睇咯。你考試嘅時候拎3隻手指出嚟，你扮緊一個 plug。你邊隻手指插落去？我而家插落去，右邊嗰隻手指就係對住 live wire 個窿窿啊嘛。咁我哋即係呢隻手指向住自己支針，呢隻手指就係 live wire 啦。你就喺度寫個 L 喺度啦，好似我咁喺度咧寫個 L 喺度。咁你就記得啦，呢個係 live wire 啦 ，OK？唔知咁樣俾人捉到算唔算出貓咧？好，所以呢幅圖度你睇到㗎，其實咧我呢個真係影個plug 俾你睇咧，你見唔見到咧？呢度上邊有個 E 啊，呢度佢有個 N 啊，呢一度咧其實有個 live wire 嚟㗎。咁而 live wire 上邊你連接住呢一嚿 structure 係咩嚟㗎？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fuse 嚟㗎啦。所以我哋個 fuse 咧一定係連接住個 live wire 㗎。我將個 plug 反轉嚟睇，反轉咗呢一度個 live wire 就係右手邊啦。呢一度就係 live wire 嘅位置，支針咧背住咗，你睇唔到。呢個就係 neutral， 呢個就係 earth， 你都見到有個 E 字嘅其實。咁而個 fuse 咧條電線就係咁樣，咁樣經過個 fuse 駁落去下邊，而家隱藏住嗰支針嗰度啦。得唔得？唔好意思啊，假如喺學校做實驗嘅話咧，我絕對每一組會俾一個 plug 你哋拆開嚟睇下。但係喺屋企嘅時候，你唯有將自己嘅電器拆咗佢啦，唔該。咁不過我應該咁樣戴翻頭盔先。喺屋企嘅小朋友，千祈唔好學啊！我哋要處理呢啲電器嘅時候咧，係要由合資格嘅電器技工先可以做㗎。咁所以你自己拆嘅話咧，就唔好話我教你啊嚇。好，跟住落去，我哋睇下以下嘅題目。下邊咧有一紮題目，50至59題。
咁我都建議同學可以停一停片5分鐘嚟做一做。好，繼續落去56題，56題同你講，而家有個電器咧，我哋有個 fuse 保護住佢。望下呢個情景咯喎，佢同你講，當個電器一旦 switch off 嘅時候，一旦 switch on 嘅時候咧，個 fuse 即死喎。問你以下邊一啲係可能出現嘅情況？第一點，假如個電器 resistance 太大啊，就只會令到 current 細嘅啫 ，current 細就唔會燒 fuse 啦。第二點 ，live wire 唔小心電咗個 metal case，即係點樣啊？你可以想像一個咁樣嘅情況啊。咁假如而家就係有個 live wire， 跟住有個電器，跟住我就咁樣啦，有個電器好核突啊，畫好啲先，始終擺喺網上面嘅片遺臭萬年啊。好，呢度個 live wire。呢度係個 neutral wire， 而我哋個 fuse 咧喺度啊嘛。而家呢個係 fuse 啊。好，假如而家我哋個 live wire 唔小心掂到金屬外殼，即係有呢度咧，你呢個放翻大少少先，好啦，OK。咁而家咧條 live wire 唔小心掂到金屬外殼，即係點啊？喺呢一度咧就會出現咗一個 short circuit 嘅情況啦。點解 short circuit 啊？因為佢冇經過正常嗰個 appliances 啊。咁而家個電流咧會咁樣 earth 咗去，留咗 FY 啊。咁所以咧呢一個情況之下咧，係會出現 short circuit， 令到 circuit 嘅總電阻減少，令到電流過大咧係會燒 fuse 嘅。所以第二點係 possible 㗎。而第三點咯，假如係 neutral wire 掂到個 metal case 嘅話，會點咧？嗱，呢一度咧其實係好麻煩嘅。假如 neutral wire 掂到 metal case， 即係咩意思咧？呢一段嘅電線壞咗，呢一度掂到 metal case， 咁其實個 current 會點咧？個 current 經過電器之後咧，係有兩條路走㗎。其實呢個電器望落去係正常操作㗎，但係呢一個係唔理想嘅情況嚟㗎。呢一個情況咧，就係我哋所講嘅漏電嘅情況。其實我哋用佢睇唔出嘅，但係呢一個係唔正常、唔理想嘅情況嚟嘅。咁我哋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咧？其實我哋有一啲好聰明嘅做法嘅。假如你有留意過屋企嘅電箱，其實我哋咧會有一樣嘢叫做漏電斷路器。漏電斷路器佢個英文名叫做RCCB。嗱，書入邊係有提到嘅。其實 RCCB 呢個漏電斷路器佢做緊嘅嘢就好簡單嘅啫，佢就幫我哋 check 下其實正常一個電器嘅操作咧，我哋喺 live wire 同 neutral wire 入去同出嚟嘅電流應該係一樣㗎。假如 live wire 同 neutral wire 嘅電流唔一樣嘅話咧，就有漏電啦。咁我哋就會跳掣，咁就提醒用家，喂，你用緊其中一個電器有漏電，你就要檢查翻邊一個有問題啦。Textbook 入邊係有同你講呢一個漏電斷路器咩名話？係 RCCB 嗰個用法嘅。咁呢一度咧就俾你睇翻啦。我唔同你講邊一頁啦，因為我唔記得咗。RCCB 你睇到個 working principle 嘅，所以chapter 4.2呢一個部分咧你要睇嘅。好，另外呢一點咧同學應該揀到嘅，喂，個 fuse 嘅 weight value 太細咪會燒咯，個 fuse 嘅 weight value 太大就補唔到個 appliances 啦，係咪？咁所以呢一題目2、4兩個剔。趁而家樓上冇轉，我哋盡快講多少少。好，呢一度咧第57題咧都有啲回應緊56題㗎。下邊同你講啊，而家有個電器咧嗱，正常 normal operation 嘅時候咧，佢用2A 嘅電流，
佢用220V 嘅 voltage。問你以下邊一啲係呢個電器 live wire、neutral wire 同 earth wire 喺佢 normal operation 嘅時候正常嘅 current 同 voltage？ 咁首先咧 live wire 其實係廢嘅，4個答案一樣嘅，冇用。我哋睇 neutral wire 咯，neutral wire 正常嘅 voltage 即係個 potential 應該係0㗎，所以 A boy 我哋唔要。earth wire 亦都正常係0啦，同埋 earth wire 一定係 zero current 嚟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喺呢度嚟計，我哋最主要睇啦，其實 neutral wire 正常excuse me 唔好意思啊，正常操作嘅時候個電流係點？你要記住啊，因為 live wire 同 neutral wire 係同一條 path 嚟嘅。neutral wire 係俾個電流出翻嚟嘅路徑，所以 neutral wire 同 earth wire 咧係應該係 same current 㗎。所以喺呢一度嚟計，假如 neutral wire 同 earth wire 要 same current 嘅話咧 ，C 先至係正確答案嚟嘅。OK， 咁就係呢個情況啦。假如 neutral wire 嘅電流少過跟住 neutral wire 嘅電流少過 live wire， 即係點啊？即係上邊呢一個電器咁樣咯，可能有個漏電嘅情況出現咗啦。OK， 好，第58題，同你講，而家我將一個15A 嘅 fuse 擺落去一個 weight value 咁樣嘅 electric kettle 嗰度。咁首先咧，喂，220V 700W 嘅一個 kettle， 用15A 嘅 fuse 啱唔啱先？我哋呢一個電器佢個 normal operating current 係幾多啊？ normal current 咧係 P 除 V， 因為 P 等於 IV， 所以 current 就係 P over V， 即係700除220。喂，佢正常嘅電流係 3.18A 喎，喂斷脈嘅。佢正常嘅電流係 3.18A 喎，你而家用 15A 嘅 fuse 即係咩意思啊？個 fuse 嘅 weight value 係 too large 啦，係咪先？咁我哋睇下下邊嘅情況先。第一樣，個水煲係咪會用唔到？其實唔關事嘅，你只要有嘢連接咗落去，你個 fuse 太細就用唔到，但係你個 fuse 太大咧，個水煲係正常 operate 嘅，所以你擺得太大嘅 fuse 落去咧，你係睇唔出嘅。OK， 因為佢正常 operate 緊，個水煲會唔會 short circuit？short circuit 唔關呢一樣嘢事。個水煲嘅 output power 會唔會大啲？假如個水煲 output power 會大啲，個阿姨都擺個大 fuse 落去㗎啦。好，個 fuse 太大，個原因喺個問題喺邊度？係第5點。點解頭先我要你一定抄嗰句？因為考試局係永遠都用呢一句嘅。就係個 fuse 太大，個問題喺邊度？就係電器受到過大電流損毀嘅機會大大提升。OK， 最後一點好多同學會剔㗎，我哋觸電嘅機會增加，唔關事㗎。記唔記得頭先講過 fuse 同埋 earth wire 分別做咩嘢啊？記住咯喎，嗱呢個好緊要，因為好多同學咧喺 open exam 嘅時候成日錯㗎。fuse 係用嚟保護電器㗎 ，earth wire 先至係用嚟保護用家、保護個人㗎。OK， 咁所以你要分清楚，其實 fuse 咧個數值大唔大咧，唔會直接令到我哋觸電嘅機會增加或者減少嘅。OK， 好，下面介紹多一樣嘢俾你哋知，叫做 circuit breaker， 我哋中文叫做斷路器。斷路器咧，佢個做法基本上同 fuse 係好類近嘅，佢都係做緊一樣嘢。當電流太大，佢會跳掣，不過
佢可以 reset 嘅，所以可以用完再用。而 fuse 咧一般嚟計燒咗就斷咗，我哋要 replace 佢嘅。OK， 好啦，咁個問題嚟啦，咁 circuit breaker 個原理係點咧？放心，我哋較後嘅筆記我哋會介紹 circuit breaker 嘅原理。咁一個 circuit breaker 個樣咧，喺我哋電錶入邊咧，你會見到噶。我哋喺我哋個電掣個總掣入邊咧，我哋會見到個 circuit breaker 噶，就好似呢一度咁樣。可唔可以收埋啲線先，遮住咗？算啦。好，我哋個 circuit breaker 咧，你會見到呢度有個數值喺度㗎。佢咧同你講呢個 circuit breaker 咧，佢最大就食到20A 嘅啫。即係當流經佢嘅電流咧超過20A，佢就會跳掣㗎啦。咁屋企咧亦都有同你嘅，每3個月咧要測試下佢嘅，但係我相信絕大部分嘅屋企都冇做呢一樣嘢㗎啦，包括我。OK， 好。咁呢一個部分咧，其實喺書入邊呢張圖喺書入邊揾出嚟㗎。咁你哋可以喺書嗰度都可以揾到呢一幅圖嘅，甚至乎揾下屋企個總掣喺邊度，睇下個 circuit breaker 係點啊。好，再下邊59題一條題目，同你講一個家用嘅 circuit breaker 咧，可能咧佢而家 set 住就係220V 15A 個 weight value， 即係當個電流大過15A， 佢就會燒啦。咁假如而家你有呢啲電器咯，你有一個咁嘅燙斗，你有一個咁嘅飯煲，駁咗落個 main supply 度啦。佢問你咧，你仲可以最多駁多幾多個 light bulb， 而唔會 trigger 個 circuit breaker， 即係話唔會跳掣啊咁樣嘅情況。好，咁你可以停一停片，交俾你計，咁好容易啦，計個 current 出嚟啫，係咪先？咁聰明嘅小朋友咧，好似我咁咧，係唔會計 current 㗎。其實咧，呢個 circuit breaker 俾你呢個資料係咩嚟嘅咧？其實佢話咗俾你知，呢一個 circuit 佢可以出到最大嘅 power P 係幾多？佢處理到最大嘅 power 係15A 乘220V， 即係3300個 watt。所以呢一條題目個做法就係我哋諗下，一個燙斗就1000 watt， 一個飯煲就850 watt， 再加幾多個100 watt 嘅燈泡，我哋要揾 N 咁多個燈泡出嚟，而只要唔超過 circuit breaker 嘅 maximum power， 就唔會超過佢個 current， 佢就唔會跳掣㗎啦。咁你就會揾到 N 咧係細過 14.5， 咁亦即是你 maximum 可以 connect 14個 light bulbs 啦。你用每個電器嘅 current 嚟做，你會揾到相同答案㗎。咁但係咧啲數字就核突啲，多啲小數點，咁俾你知道原來power 都可以處理到咁解。繼續落去啦，咁下邊咧仲有啲嘢講就係屋企入邊咧，我哋嘅電路咧，我哋會用一啲叫做 wing circuit 嚟環形電路嚟接駁屋企嘅電器㗎。例如我哋咧，其實每一間房間嘅電掣咧，都係一個 wing circuit。簡單嚟講，喺你間房度咧 ，live wire、neutral wire 同 earth wire 分別咧，佢都係圍繞咗一個圈，跟住去到邊度咧，就係拉翻一條線落個 socket 到一個咁樣嘅情況，叫做 wing circuit。其實就等同於一個 parallel 接駁嘅一個 circuit 嚟嘅啫。OK， 咁用一個 wing circuit 嘅好處咧。下邊呢度又同你講翻啦，咁其中一個 socket 壞咗就可以依然就正常操作啦。咁我哋喺學校度咧就好容易見到 wing circuit 嘅。下次翻到學校你同我講翻，我喺 lab 度話俾你聽個 wing circuit 係點樣操作。咁另外咧，出邊咧我哋有啲情況都會有啲叫 two-way switch 嘅。咁同學喺學校假如試過夜走喺樓梯度開電掣嘅時候，你會發現，咦？喺兩層唔同，喺兩層咧有兩個開關都可以控制到兩層之間樓梯嗰啲燈嘅喎，嗰就係 two-way switch 啦。呢個就係一個 two-way switch 嘅設計嚟㗎啦。當而家
兩個 switch S1 同 S2，而家咁樣盞燈就着啦。當你 either 拍咗 S1 或者 S2嘅時候咧，都會出現好似呢兩個咁樣斷咗嘅 circuit 咁樣嘅。咁 two-way switch 有咩好處咧？好多時喺一啲例如樓梯或者一個長走廊嘅時候，可能喺一啲大型嘅建築物一啲好長嘅走廊，喂，舉個例子啦，呢度有個長嘅 corridor，呢度有好多盞燈安裝咗，呢度一盞燈，咁呢度有個 switch S1，呢度有個 switch S2，咁而家有個人要行過嚟呢個走廊，佢咪拍一下個 S1咯，咁啲燈着咗啦，咁佢就走過嚟嘟，唔得，呢個人要再畫過。好，咁個人喺度拍咗個 switch 着咗啦，咁個人咪過走廊咯。咁佢用完條走廊要閂燈咁點啊？冇理由翻過嚟閂燈咁豬兜㗎。咁佢喺呢邊咧，只要將呢個 switch 又拍一次，咁樣嘅話咧，就可以將呢一度開咗燈，就變咗做呢一個 circuit 就熄咗燈啦。咁下一個人再入嚟嘅時候，又有個人入嚟咯，見到條走廊熄咗燈咁，佢點啊？佢又拍一個呢個 switch，咁就將呢個 circuit 又會變咗用呢個 circuit 咯，就會開翻燈咯。咁佢用完之後，佢又將呢個 circuit 又變翻呢個 circuit，又熄翻燈咯咁樣，咁就係不斷咁做呢一樣嘢。咁就喺一啲long corridor 啊，或者啲樓梯啊咁嘅時候咧，就會用到呢個 two-way switch 嘅開關，係一個好聰明嘅設計嚟嘅。OK。好，咁嚟到呢一度咧，其實咧我哋 Chapter 4咧已經完成咗4.1、4.2㗎啦。咁較後嘅部分咧，下一條片會講一啲書冇，但係考試局成日考嘅嘢嚟嘅。咁就呢一度我同你 update 翻嗰啲數字啦。其實大家可以溫翻書嘅 exercise 4.1同4.2頁數分別喺呢一度。咁就同學加油啦！咁就呢個假期我都知你哋攰都辛苦嘅。咁就但係都一定要完成咗呢個部分。如果唔係咧，我哋趕唔切書咧，我哋會補課補到不得之了㗎，好冇？咁就希望而家辛苦呢一段少少，後邊多啲時間俾你哋可以早啲預備考試啦，好冇？咁呢條片到呢度為止，咁下堂翻嚟，我哋教你點樣處理一啲錯嘅 circuit。